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上次食嘅嗰間餸咧，真係超好食啊！咁有觀眾咧就留言話，其實佢最好食嘅係烤鴨喎。咁我肯定要二刷啦，Go Go Go！呢度係珠江新城嘅東廣場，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廣州地鐵 APM 線花城大道站 A 出口，步行300米。我哋要食嘅咧就係4樓嘅餸啊！已經好多人喺度等緊啦。而家係下晝，我哋今次係食夜晚嘅。呢度嘅主廚呢，就係川菜殿堂級大師盧朝華啦。咁仲有之前上過一帆風塵嘅曾懷君，頂級名師助陣，咁餸就肯定係攞咗好多獎㗎啦。米芝蓮一星都攞到手軟啦。夠鐘就有人帶位啦，非常之忙碌啊！晚餐比午餐忙碌好多啊！沿途嘅風景之前咧就有詳細介紹過啦，呢個係佢嘅明爐烤鴨房啊。呢度嘅鴨咧係用四系田鴨，四系田鴨嘅特點咧就係屁股又長又大啊，長到咧係可以去到隻鴨髀度㗎，唔係嗰隻鴨係小點佢喎，而係佢嘅屁屁實在太大啦。如果係平時咧做烤鴨，用嘅咧係櫻桃谷肉鴨，係唔會咁肥㗎，隻髀咧係長過屁股。皮咧都唔會咁厚嘅喎，食落去唔會有化皮嘅感覺㗎。四系田鴨裏面最極品嘅咧就係金星臘廠養嘅南口1號四系田鴨，皮係超靚㗎，係完全唔會有鴨騷味㗎。餸呢度用嘅咧就應該唔係啦，因為金星臘廠嘅品控咧係好好㗎。但係呢度嘅四系田鴨咧睇落去一隻肥啲，一隻瘦啲咁嘅。不過就算用最極品嘅鴨，都係要睇師傅嘅手勢嘅。所以我每次食烤鴨咧，都會記起我喺大島食嘅嗰一隻啊，佢就真係浪費食材咯。仲有嗰個櫻桃鵝肝啊，腥凍啊！我食完一粒之後啊，就唔再敢食櫻桃鵝肝啦。佢呢度嘅環境咧係非常之靚㗎，裝修得好精緻啊，好有高端餐廳嘅感覺㗎。咁佢咧係以宋代嘅水學圖作為靈感，用咗40萬片琉璃羽毛做裝飾㗎。沿途會見到佢開放式嘅廚房，由備菜到煮都可以睇到㗎。呢度咧雖然係商場，不過係可以用明火㗎喎。明火炒菜、明火烤鴨。我哋今次預訂嘅座位咧係 H 啊，睇下 H 嘅有幾咁深入啊啦。上次係坐 A 區㗎。其實成間店係好大嘅，坐好就睇菜單啦。紅色嗰本咧係酒水單，綠色呢本咧就菜單。首先打開第一頁，係介紹咗兩位大師級嘅來歷啊，有英文有中文，大家去睇睇。曾懷君同盧朝華。之後咧就各種嘅獎項啊，同埋介紹咗呢個茶位係12蚊一位，飲嘅係單叢茶。睇睇有咩食啊？今次咧係過嚟食烤鴨嘅，42日精緻北京烤鴨，268蚊一隻。配咗一份嘅配料同埋鴨餅嘅鴨架咧，就可以攞嚟做鴨絲濃湯泡飯，58蚊，仲可以追加鴨餅嘅12蚊一份嘅。之後咧就係前菜啦，上次食到好好味嘅蒜泥白肉啊，68蚊，有興趣嘅一定要試啊，我覺得好好味。之後嘅其他前菜啦，口水雞啊、拼盤啊、夫妻肺片，呢個燒焦茄子好出名嘅，曾師傅咧自己都推薦嘅，38蚊一份咋。我哋今次咧都會試一試㗎。之後後邊咧就有鮑魚啦、折耳根、清筍，咁仲有咧就係煮花螺、雞絲涼麵。呢啲曾師傅就冇推薦啦，我就冇咁大興趣啦。呢個燒焦皮蛋咧都係用嗰個燒焦醬做㗎，應該都唔差嘅，但係佢冇推薦喎。我哋試咗茄子就得啦。糖醋排骨，哇呢個勁啊！開水白菜係川菜裏面最有名嘅名菜啊！當時開國宴咧就有呢道餸噶啦。呢度咧係賣98蚊一位嘅。咁啲菜式咧係有簡介嘅，有需要嘅亦都可以睇睇㗎。其實菜單咧上次就有詳細介紹過啦，今次咧就大概睇下得啦。上次過嚟拍完之後咧，我發現好多人對川菜咧都有誤解㗎。川菜咧其實就唔係淨係得辣嘅。川菜作為中國嘅4大菜系之一咧，肯定係冇咁簡單㗎。川菜咧係咁多菜之中有最多味型㗎，多過粵菜好多㗎。而且川菜咧完全唔辣嘅名菜，起碼係佔咗一半㗎。呢度除咗呢啲炒菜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海鮮嘅。呢個慢火老媽蹄花都好出名㗎，曾師傅都推薦過㗎，88蚊一例。佢全部菜式咧都係有配圖㗎，揀起身好方便啦。無論係
國外嘅觀眾定係國內嘅觀眾，估計都睇得明㗎啦。其實好多菜式咧，睇個樣就知唔係話好辣嗰種嚟㗎。有時咧，你唔好見到佢成盤紅當當就覺得好辣。呢個辣子雞咧都好出名嘅。咁辣子雞咧係有分京式同埋有川式嘅喎，有好多菜式嘅。其實睇個樣就知唔會話好辣啦。而且咧做得精緻嘅川菜，如果淨係得辣咧就唔正宗㗎啦。佢一定要體現到個味型㗎。川菜嘅辣咧係攞嚟帶動鮮味同埋嗰個肉香味㗎，帶動唔到嘅川菜咧就唔可以話佢做得精緻啊。呢個中水餃上次我哋都試過㗎，超好食啊！48蚊一例啊，就份量大啲咯。嗰陣時有團購比較平，依家好似落咗路。有需要嘅可以上美團睇睇，不定時更新嘅嗰啲菜式。但係依家係真係冇咗半例咁樣點㗎，一點就點一份。人少嘅話就唔好搞咯。到後邊咧就甜品咯。有需要嘅喺停低度慢慢睇嘅，我哋今次就唔詳細介紹啦。睇完菜單我哋落單咯。第一份鴨肉咧就已經片好咗啦，咁我哋介紹下配料先啦。呢個咧係鴨餅，下邊咧係有加熱包加熱㗎，所以一直都冒住蒸氣㗎。然之後呢度咧係仲會有一個濕紙巾嘅，俾你抹手用㗎。然之後咧一共咧係會有7款嘅調料啊，分別係葱絲啦、青瓜絲啦、哈密瓜啦，同埋山楂，仲有咧就係糖漿同埋蒜泥嘅。2盤鴨都片好啦，上咗嚟。香味咧係濃咗1倍㗎，好吸引啦！睇睇呢個鴨皮啊，真係好酥化。呢個咧係精華部分，所以係特別厚㗎。胸肉嗰部分啊，烤鴨咧就一定要食到酥化嘅，達唔到酥化烤鴨咧就係唔合格㗎啦。咁睇睇呢個金黃色嘅表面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冇咩皮下脂肪㗎，係養足日子嘅鴨啊！但係精華部分咧唔係空口食嘅，一定要點砂糖。因為脂肪含量高啊，所以嗰個油脂度係比較濃郁㗎。空口食咧，你會覺得佢太過膩，砂糖咧係攞嚟化解咗嗰種油膩感覺㗎。入口即化，而且你咬落去嗰下，可以變成咗液體，化成咗一股好甘香嘅油脂，同啲糖撈埋齊之後咧係唔膩嘅，就會俾呢種好滋潤嘅感覺，好食。即係呢種油脂食完之後咧，覺得惡肥係有價值㗎，因為實在太香太好食啦。咁香，期待佢用。首先搣起咗第一層紙，見到佢嘅鴨餅係比較薄嘅，同埋係冇嗰種光面嘅，係好啞色嘅呢種餅嚟㗎，比較薄嘅，非常之薄。嗰種面感咧係好明顯嘅，唔同我哋上次花園平時個餅㗎，而且薄得係好均勻嘅。之後咧就要加皮同埋肉落去啦，先加個皮擺好先。其實我咧烤鴨我係中意食多啲肉㗎，雖然你話嗰個簡介上面叫你放2-3浸，但係其實咁大張皮你擺2-3塊肉咧，
會變咗食皮多過似食烤鴨咯，嗰個味道太寡啦，所以我係中意擺得豐盛一啲嘅，就加多2片。佢呢個醬咧都係有調過嘅，同花月亭一樣嘅，都係好靚嗰種做得紋路嘅，咁樣塗均勻，咁啊等每一塊都有。之後咧就加黃瓜，呢個咧係哈密瓜。如果係按北京慣例係嚇，唔知等我試一試係咪真係嘅。之後加啲葱嚟增加嗰個味道嘅層次。其實最後咧我先至會加呢個山楂解膩啊！一開頭咧我唔會包咁多住㗎，兩邊咁樣包包，之後最後咁樣折埋，我就成為一個小包包啦，可以開餐啦。我中意佢呢種麵皮啊，係有北京風味，佢呢個價錢比一隻，非常之認同觀眾講嗰句，送嘅烤鴨係唯一廣州可以值得你翻嚟 encore 嘅，因為真係好好味，拍得住北京嘅出品。首先佢俾嘅配料足夠多，等你成個鴨包完之後咧，個味道係有層次嘅，仲有佢俾嘅料好靚，嗰個哈密瓜係好甜㗎。而且佢係凍凍地嘅，啱好足夠中和晒全部肉啊同埋其他濃嘅味道，之後形成一個好清香嘅哈密瓜嘅味道喺度，幾好食。鴨嘅話咧夠晒鮮甜，一啲鴨臊味都冇啊！外邊嗰層皮好酥化，好咁香啊！加咗蒜同埋加咗葱之後咧，個味道係濃郁咗好多㗎。但係最抵讚嘅係佢面皮，佢呢個鴨餅啊真係做得好好。大部分嘅鴨餅咧，其實係會有少少令面嘅，食落去咧係會有少少韌性嘅。咁你係要用力去咬佢先扯得開嘅。而佢呢度咧唔係㗎喎，一咬就開㗎啦，完全唔需要用力，仲有少少個香味添喎，口感好好，非常一流。呢個皮真係好抵讚啊！你睇下幾靚，有氣孔嘅做到。上次花月亭食嗰種咧，我覺得對比呢種嚟講，嗰種好似預製啊，而呢種先有手工製嘅感覺啊。最頂級嘅皮咧就係咁樣啦，炸完送翻開，係唔會黐埋一齊㗎，真係非常之軟，一啲都唔似嘅皮啊，靚皮。佢呢度嘅片法咧對比花月亭係留咗更加多嘅肉嘅，我覺得咁樣食落去咧更加好食啊！啖啖肉咁多汁啊，真係好正啊，一啲都唔酥，就係肉嘅香味一流啊！加上個皮又夠晒鬆化喎。如果唯一要講缺點咧，就應該佢片得太快啦，所以個樣咧係執得冇咁靚仔啊，但係完全唔影響口感同埋味道㗎，所以係值得原諒㗎。估唔到一間川菜店最出名嘅招牌菜同埋最好食嘅招牌菜，竟然係烤鴨喎！呢度啲師傅咧真係將佢啲味道玩到好索好勁，佢知道自己整緊咩餸，佢知道呢道餸應該係咩味，佢知道佢自己做緊咩。兩位師傅都已經名成利就啦，但係你唔好諗住佢唔翻工去偷懶啦。真師傅係日日都翻工㗎，我每次嚟食都見到佢喺廚房度忙緊㗎。雖然另外一位咧就未見過，呢份烤鴨就真係好好食，係我喺廣州會願意再嚟食嘅烤鴨，亦都對得住呢個價錢一流。其實呢間店咧係真係紅到不得了㗎，係要訂位先有得入嚟食飯㗎，唔訂嘅話你排到食宵夜啦。我哋拍片咧為咗避免打碼，所以就早啲過嚟啫，唔代表間店唔受歡迎㗎喎。要嚟食嘅話，建議一定要訂位啊！我都唔想大家排隊啊。提醒下大家，佢嚟到之後咧，其實會收走咗呢個蓋㗎。建議你問佢攞翻個蓋啊，咁樣可以一直保住個溫度。呢個鴨餅咧先至夠軟熟㗎。就咁攤開個口，陣間凍咗之後，佢都會變硬㗎。再靚嘅皮都冇辦法可以維持到好好嘅水準㗎啦，真係好薄，一啲都唔黐，好透、好鬆、好軟。佢呢度啲小菜咧，配菜啊係任卡嘅。我哋山楂加咗4次啦，哈密瓜加咗5次啦，所以咧食完咗呢個主菜之後咧，小菜配料食到飽，好滿足，非常之幸福啊！真係好食啊！正啊！呢隻烤鴨俾滿分。鴨架做嘅濃湯泡飯都上咗嚟啦。咁上到嚟之後咧，服務員係會幫你撈入邊啲餡料出嚟，之後幫你分一下嘅。呢個服務都好正啊！特別係我中意佢嘅茶水咧，係有人拎住個壺咧，一直巡幫你加水，唔使我自己操作。覺得呢個服務費咧係俾得值㗎。嗱，成個樣咧係咁樣嘅，入邊係加咗菜心粒同埋飯嘅，湯色咧係奶白色，聞到好香嘅鴨嘅味道㗎，一啲都唔騷，係好香嘅味道啊，好吸引啊！
呢種泡飯咧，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嘅，但係我媽咧成日就話食得多咧會削胃，唔知係咪啦。反正食咗先算啦。咁我咧就先試試佢嘅湯先。新鮮滾熱辣，好鮮甜，非常之鮮甜，一流。煲咗湯都可以一啲都唔臊，呢隻鴨真係唔臊㗎。咁試下個肉啊！竟然食出咗艇仔粥嘅感覺喎！有時艇仔粥咧都好中意加嗰啲燒鴨皮落去㗎。煲完之後同佢一樣好甘香，好哇！個皮咧仲有少少地脆㗎，好正啊！一啲都唔覺得油膩㗎，完全俾個湯化解咗㗎。入邊個米咧係有米香，而且係彈牙㗎，靚米啊！諗起上次嚟食到一碗白飯嘅，好似係五常米嚟嘅，可能係用一樣嘅米㗎，因為靚嘢真係唔同，食落去都正好多。黐埋佢嘅菜粒啦。成日都有觀眾提我咧食多啲菜，其實我食好多菜，同埋我食好多水果㗎。我只不過食正餐時食肉啫，食肉手啊嘛。菜好甜喎，好有汁水啊，非常之爽，正啊！個菜都揀得靚，成碗係好好食㗎，而且咧係好清淡嘅鮮味，同你想象中嗰種好濃嘅味道咧係完全唔一樣，非常之清淡。可以作為主食，亦都可以作為味調。等你成個人咧，唔會帶住好一身好濃郁嘅味道走，就係好清香嘅味道，鮮正。佢調味方面咧係放咗少少陳皮同埋薑絲㗎，可能將個少少丁咁多嘅味道都剔晒啦。所以呢隻鴨咧係真係完全唔腥，完全唔臊㗎，好好食。成碗湯嘅味道咧係好鮮㗎，呢個做法真係好好啊，非常之值得過嚟食一食㗎。一流啊，個鮮味正啊，同埋咧嗰啲肉啊，雖然係好靠近裡面嘅肉，覺得會係比較鞋㗎啦，但係其實咁樣煲完出嚟之後咧，一啲都唔鞋，係好多汁㗎，而且唔攝牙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呢份濃湯泡飯一流啊！燒焦茄子，燒焦醬咧就呢度最靚嘅醬啊！咁睇睇，雖然30幾蚊份量唔大，但係我係好期待㗎。有茄子，有辣椒絲，同埋有葱花。茄子咧係咁樣已經撕成咗一絲絲嘅啦，方便你食冇皮嘅啦。咁提醒下大家，呢份咧係涼菜嚟嘅，凍住食嘅。哇！佢有好香濃嘅炭火香味，非常之香，好好食。咁佢辣味咧唔係嗰種勁辣，唔會苦㗎，好香嘅辣椒味嚟嘅，真係非常之香啊！因為佢燒焦醬咧係將辣椒放喺火入邊度烤㗎。所以個香味咧係逼晒出嚟㗎啦，然之後咧同茄子係完美咁樣混合埋一齊，嗰個香味真係一流啊！係感受到咩叫精緻嘅辣菜啊！佢嘅青椒咧係非常之好食㗎。如果你係避開咗呢啲紅椒咧，其實食落去唔係好辣㗎咋，放少啲紅椒就好啦。對於我嚟講有啲太辣啦。佢呢個燒焦醬咧真係做得好好啊！佢燒完之後咧，係逼晒嗰啲香味出嚟㗎，之後咧係完全去除晒嗰個青椒嗰種草青味㗎，非常之香，個香味咧係翻咗幾個倍數㗎，好正！一路食咧，你會一路覺得真係拎住碌青椒你面前一樣咁樣，係索得到嗰陣香味㗎。平時一般啲辣椒炒完之後係淨得個辣㗎咋，唔香㗎。呢個係真係好香，好好食。呢個做法唔難，但係你要有嗰種諗法咧，會嗰種實踐咧，就係大師級會做嘅嘢咯。所以個節目咧一播咗出嚟之後，後期你睇一睇個節目後期，每一個人都用嗰種技法嚟整嗰個燒焦醬嘅，好神奇啊！係每一個師傅咧覺得係值得學習嘅一個方式嚟嘅，呢啲就叫大師啦。打卡活動贈送嘅紅糖龜苓冰粉啊！上一次咧就套餐包咗嘅，今次就打卡活動攞咗1人1份，上面嘅呢啲就係紅糖啦。咁呢個龜苓冰粉咧係有冰粉嘅質感嘅，但係有龜苓膏嘅顏色嘅，亦都係有龜苓膏嘅味道，有少少苦苦地㗎。食落去咧係一種好清熱嘅感覺㗎，都幾啱搭配川菜㗎。打卡活動就有免費送嘅，點解唔參加下啫？同上次嘅味道一樣，真係會有少少苦苦地嘅，甘甘涼涼咁樣幾好啊！食完真係好舒服啊！突然間覺得消化咗喎，又可以繼續戰鬥啦。其實今次咧主要就食咗隻鴨，但係真係好飽啊！因為每一道餸咧都好好味啊，全部都想即刻消滅晒，導致咗飽果龍。食飽飽就埋單啦，一共咧係使咗429蚊嘅。估唔到廣州最好食嘅蝦鵝係喺一間川菜店度食到啊！但係真係好好味，好值得大家嚟試一試嘅。
咁如果真係打算嚟送呢度食飯嘅話，建議就唔好點嗰啲淨係得個辣嘅川菜啊，選一啲味道比較有層次嘅，例如蒜泥白肉、燒椒醬或者係中水餃啊，呢啲有獨特味道嘅川菜咧，可以俾到你更加多嘅驚喜㗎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粵菜嘅，記得關咗頻道啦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可以見到每一期最新嘅影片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